有冇舒服啲啦？好咗啲啲多。要食啲清涼嘅嘢啊！你食嘢太熱氣啦。我係啊，連續食咗幾日魚頭啊，所以就發鬼咯。唔講呢個嘢咯，我自己都好無奈。飲多啲水啦，唯有。我知啊，叫阿梁仔斟多嘢水俾我，因為我走唔開啊。你點樣咧？咁你係俾人哋搞咗係咪？係。當其時咧，佢表哥咧仲嗰晚咧送我返屋企，佢塞咗2000雞俾我，但係當晚咧佢就係、即佢係不停咁樣就話佢飲大咗點，咁我其實都唔識點講啊，你明白未啊？但係我覺得我心裏面咧係好唔舒服啊，因為我唔係我心甘情願要去做呢一樣嘢，我係俾人哋搞我嗰隻㗎，咁我第日朝早啦，搞你嘅，係。我唔係心甘情願噶嘛，大家都明噶啦。女人唔係自己心甘情願，我肯定唔中意噶。我第二朝早我就去咗369，去咗有關部門，我係一個字一個字咁同佢講噶啦。講到最後，我其實我都成個人崩潰。我咁大個人，即係冇試過咁樣俾人哋去咁樣搞啦。你明白未啊？其實第日我仲痛嘅，佢夾硬嚟噶。但係你知唔知嗰個啲差佬啊，佢嗰啲369啊，佢去咗個現場啊，佢 check 過嗰啲地方我，佢話冇我反抗嗰啲痕跡啊，係立唔到嗰個啊。跟住後咧，係咪？係你姐姐，你唔使咁激動，係立唔到案係咪？係啊，因為當其時咧，我係俾佢撳住上個人咧喺個牆嗰度啊，我兩個手都俾佢撳到我出唔到聲，所以咧個差佬就咁樣講，所以我都冇嘢好講啊，你明白未？我就好似啞巴食黃連咁樣，跟住後咧嗰件事咧，嗰啲差佬都揾咗我表哥，收尾我表哥咧就叫我，佢話唔好將呢件事搞大，跟住咧對我同埋對我男朋友都唔好，咁跟住後咧。個差佬立唔到案，佢又靜雞雞又塞咗2皮嘢俾我，佢就話當係道歉賠禮呢件事，因為我當其時我真係，我係講真一樣嘢啊，我同佢拍咗2年啦。佢語言識別唔到係咪啊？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定係咩問題啊？語言識別唔到定係咩問題啊？啊，我睇下呢個朋友仔係邊個嚟噶吓？喂，你好，我上嚟八卦嘅。啊，咁佢叫佢連翻上嚟啊！因為佢可能哭係10分鐘啊！你唔好打字上嚟啊！喂，你打字上嚟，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嚟嘅喎。唔講，因為佢哭。你可唔可以換個手機上嚟啊？如果你有其他抖音嘅，阿姐姐你係語言識別唔到定係哭？假哭係唔會cut落去嘅，真哭佢又會cut落去啊！你可唔可以連翻上嚟啊？呢個姐仔，呢個女仔應該要麼就中山嘅，要麼佛山嘅，要麼廣州。清嘅，清遠嘅。應該唔係清遠嘅，唔係清遠嘅。而家我唔知道點樣可以定義為強嘅。唔好打你個名啊！阿姐姐，你等打你個名咧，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嘅。你唔好打字上嚟啊！你要麼匿名嘅。如果強嘅話，會有即係你強係有一定嘅暴力噶嘛，咁你有痕跡噶嘛身上。咁而且你下邊有好多子子孫孫噶嘛，佢咪冇戴帽嘅咩？咁好多子子孫孫，有咩可能查唔到出嚟？多 Q 魚啊！依家啲卡拉 OK 包廂邊一度冇廁所啊？人哋又話廁所唔舒服，咁你跟埋去，狂閪鳩鳩嗰度。咁係咪真係蠢呢？定係單純呢？唔係單純係綠茶。嗱，小袁，你同我劉仔出，劉仔話想嘔，咁你換間嘅廁所啊？佢嘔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佢搭車遲到，我都已經走咗。我話俾你知，應該會吧？咁咪咯。啊？唔係，我都會嘅，我都係一個好熱心嘅人嚟噶。我係好熱心噶。我發覺咧，我每一次換名咧，換完名之後，我嗰個舊名咧就有人彈出嚟噶啦。唔係，啲人都會認得出嚟噶。唔係啊，嗱，好似我之前有一段時間問阿松兒飛嘅，跟住我呢兩個。